好啦，都唔知幾耐冇拍過面膜啦。今日就懶得上妝，大素顏加戴眼鏡，呢個樣不適宜見人，咁就直接拍產品啦。講咗美白面膜先，因為敷得好少，敷咗幾塊大吉同埋呢個鑽石面膜。大吉係真係敷完塊面係即刻透亮咗嘅，咁唔怪得知佢咁紅。咁就不過我塊面就已經應該係我人生可以白嘅最高峰啦，就唔可以再白到咩程度，所以我就覺得喺我面上唔算太顯著咯，但係有透亮啲嘅。大家有對美白有興趣可以再試下。我都敷咗啲俾我自己嘅好朋友，咁等睇下佢哋自己嘅用後感咯。跟住呢，就係敷咗嘅舒緩面膜啦，呢啲械字號嘅呢，就係啱你做完醫美啊或者敏感嘅時候敷嘅。我阿媽敏感嘅時候呢，我俾咗幾塊佢敷，佢都幾舒服嘅。咁或者係你做完針清啊、做完皮秒啊呢啲小事呢，敷都幾舒服嘅。咁械字號嘅買咗幾隻都 OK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嘅。咁跟住呢啲都係普通嘅保濕面膜啦。呢隻肌膚本理呢，基本膚理呢，就想同大家稍微介紹下。呢個係一大包有30片，但係佢唔係一次過浸住嘅，佢係獨立包裝嘅。呢隻幾唔錯，佢嗰個性價比幾好。佢平得嚟，但係佢真係有效果，佢真係補到濕，我覺得非常之唔錯。配合其他精華打底，跟住再用佢，我覺得好好用。咁有機會會回購啊，但係我用晒我啲面膜先，係啦。呢隻都係同大家介紹過嘅黃春雨啦，即係春雨嘅面膜啦，韓國嘅春雨面膜嘅大陸版清倉。佢原價已經好平㗎啦，清倉個價錢仲加平。仲執到個好貨嘅話，大家可以執一下，非常之抵用。佢個保濕效果非常之唔錯，依家呢個價位簡直係真係平到冇朋友。不過我真係好多面膜，所以我都就算執到我都冇買咁多。但係如果你屋企都唔係好多面膜嘅話，千祈唔好錯過。跟住呢，就係我敷得最多嘅抗老嘅面膜啦。咁呢個呢，其實國沙丸應該係保濕面膜嘅啫，咁但係真係比較保濕，所以我歸咗佢落抗老嗰度，係啦。跟住呢，呢個呢，就係呢個韓速嘅緊緻面膜，唔算太大感覺，但係都唔差，算幾保濕嘅。咁跟住呢 Fan Beauty 呢，新出呢隻靈芝面膜呢，佢係有呢個油膏俾你打咗底之後再敷嘅。有啲對於我嚟講太潤啦，咁可能北方用嘅真係幾潤嘅，咁但係我用真係太潤啦，咁可能真係未到呢個年紀用，咁又或者天氣未到我，始終澳門比較潮濕未用到，咁我可能真係要過幾年再用，咁但係唔差嘅，真係幾潤嘅，只不過呢個我用完之後我要爽膚水抹一次面咯，呢隻 Fan Beauty 嘅靈芝面膜。跟住呢，就仲有呢隻雙蘭嘅緊緻油蜜面膜，佢呢個都係有一包蜜糖咁嘅嘢俾你敷完之後再敷面膜。呢隻就唔算會太潤啦，未去到太潤啦，潤得啱啱好啦。咁就不過再遲啲再熱啲應該就唔得噶啦。咁呢個呢，我就擺喺我夜晚浸腳嘅時候敷面，咁我就覺得幾舒服嘅。咁就唔可以成日用咯，一個禮拜最多用一次咯，就比較潤一啲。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唔錯嘅，咁大家就可以試一下。跟住呢，就係敷咗一沓呢個納維斯嘅面膜，呢一沓呢隻牌子呢，都係一隻抗老嘅面膜。我買咗佢嘅眼霜、面霜俾我屋企人用，佢哋覺得都即係我媽啦，即係覺得都幾夠潤嘅，咁我就順便買咗一盒佢嘅面膜用，咁我就覺得都幾夠潤嘅。
因為依家呢個年紀呢，我基本上係用抗老嘅面膜取代晒保濕噶啦。咁我保濕面膜就唔係好多，咁基本上我都係用抗老噶啦。咁我即係點講呢？好彩係好彩在我依家真係塊面真係一條紋都冇咯。34歲一條紋都冇都值得我開心下啦，係嘛？呢個不過不失就敷完膚感都唔錯嘅，咁我就覺得呢個有好價都可以買翻嘅。全場 VIP 我最中意係夸迪呢一款，佢係抗老面膜嚟嘅。你見我敷咗咁多，咁佢一嚟佢拎啲精華出嚟嘅時候唔會滴滴答答，唔會滴到周圍都係啦。佢啲面膜真係掛得住啲精華啦。咁跟住敷嘅時候真係唔會話好辛苦啦。啲精華周圍流咁樣啦。跟住佢做到保濕啦、抗老啦，即係 keep 得到我嘅效果。抗老呢樣嘢呢，某程度上就係真係維持得到就係有用噶啦，唔係逆齡先叫有用啊。抗老呢樣嘢即係同保健品咁一樣，維持到就係有效噶啦。我就覺得夸迪呢一款非常之唔錯，我就真係有機會真係會買，但係我屋企仲有好多 mask，敷埋先啊。跟住就係亂七八糟嘅一啲眼膜啊、手膜、腳膜、頸膜啦，同大家講一講啦。頸膜頸其實都係幾容易出現你嘅年齡嘅，好容易出賣你年齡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就我嘗試睇過幾個頸膜嘅牌子，就買咗呢隻。佢係有精華俾你搽完之後再敷嘅。咁敷落唔算好舒服咯，但係頸膜呢啲嘢要堅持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各個平台比下價之後再買啦。咁跟住呢，眼膜呢，我就係敷呢個自然堂呢個牌子，敷咗好多嘅。咁佢呢就係黑膜嚟嘅，黑膜敷落去。我第一時話就係眼膜呢啲嘢要敷得多，而唔係敷得貴。咁所以呢，我都係敷咗好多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另外敷咗呢隻膚益清嘅緊緻乳霜眼膜。佢一包係得一張嘅啫，我研究咗好耐，係咯，佢一包係得一張嘅啫，一對嘅話要拆2包嘅，係咯。咁佢係真係好結身嘅，佢啲精華係真係俾你睇下，真係乳霜狀嘅，所以你真係要有返咁上下年齡先好用，唔好一時貪潤就用，唔係嘅話真係會過潤嘅，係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眼好乾嘅話，敷呢隻我覺得真係幾有用咯。我都係清貨嘅時候買，我有啲後悔冇買太多，好用。跟住呢個就係之前都提過嘅5R 眼膜，少陽唇呢個好舒服，用晒啦。唉，就算囤幾多貨都係覺得唔夠。另外就係 CMP 呢隻鼻膜啦，我用舊版嘅時候呢，幾有用嘅，去咗唔少黑頭。但係依家新版呢隻呢，有啲太溫和，去唔到啲咩黑頭，好弱啊佢效果。所以我都分咗俾朋友試。我唔知係咪我用啲勁嘢太多，所以依家用佢冇乜 feel， 所以就俾啲朋友試下先啦。呢包同佢同牌子一啲嘢，其實一齊講。跟住就係呢隻牌子嘅腳膜唔好用，佢個包裝唔好用，會搞到好狼狽。雖然平係平，但係實在唔好用，唔建議大家買。雖然腳膜呢啲嘢，我覺得成日用平係得，但係佢真係會搞到你好狼狽，非常之唔建議大家用。另外呢啲都係莎莎買嘅手膜同腳膜，咁有時間就要敷下，唔好搞到好多外國女明星大家睇到都係塊面好後生，但係隻手好老。
咁呢個都要注意下去保養嘅肌膚，咁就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屋企都長備住呢兩樣嘢，記得就要敷下。我覺得一個禮拜點都要敷一次吧，至少2個禮拜敷一次啦，就咁樣啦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樣，第一次試下唔出鏡咁樣講，我覺得可以慳啲時間，就係咁樣啦。試下睇下大家鍾唔鍾意啦，拜拜。